啊！希望你翻到嚟香港，因為你咁撚自傻，屈人咧，你成日嚇死異鄉㗎。收皮，乜收皮啊？唔收皮，你一路順風，我求耶穌一佛咧唔好連累啊！定係你行過馬路嗰下撞街打人，因為你屈人，知唔知啊？你做嘅好事咧，就已經俾咗你個女㗎啦。你做唔到嗰啲，但係你屈我嗰啲咧就你籌嘅。你個女又唔知乜乜花啊，又幾多獎項啊！你做嘅好事就俾晒你個女㗎啦，知唔知啊？但係你屈我嗰啲咧，你要籌㗎。你嚇死異鄉5萬蚊之水啊，臭雞皮！我都冇乜心機擺，你呢個部機都好紅，好撚黐，其實個頭去。你嗰日又翻嚟啊？又唔打下都好氣，打人得啦嘛，你話又嘣嘣嘣咁咯，你打咪又快又打啊嘛，又打到我坐輪椅啊嘛。打啦！而家我都唔還手啊！你冇手行為啊？可打得人話你冇手行為，打啦！係咪咁樣靚啲啊？喂喂，健雞皮，係咪咁樣靚啲啊？咁大雨咧，就保佑你一路順風嘅，就唔好連累啊！你做嘅嘢就你受嘅，你受雞皮咧屈咗咧，你就嚇死異鄉仆街死嘅，橫屍街頭嘅，知唔知啊？我落咗寶啦，落咗寶啦，知唔知啊？你有做就有得受嘅。祝你一路順風，你好叻啊嘛！